Dream Car， 全港唯一一個認證車網登錄 UON Live 啦！無論新車舊車、認證車定古董車，我哋 Dream Car 都會提供最新資訊俾大家。每集都會訪問唔同汽車行業嘅苦與樂，仲會揾佢哋送優惠俾大家㗎。咁數，你哋冇理由唔黐實我哋㗎。逢星期三、星期五晚上9點到10點，一齊飛行夢想，發掘你哋嘅 Dream Car。嚟到第三節，繼續有我 KB 主持住，亦都有今集嘅嘉賓，香港驗車嘅朱祖恩。阿 Chris 啊，其實咧你喺香港驗車咁耐啦，即係你有冇落手落腳做咧？我唔會做嘅，即係你知點驗如果嘅啫。驗車嘅時候，我唔會去落手落腳做嘅。係我成日都覺得咧，管理同咧即係嗰個operation 咧，即係實質去驗車一定要分開嘅。我哋要抽身嘅，因為點解咧？因為做嗰個又係你，驗嗰個又係你，管嗰個又係你咧，一人公司冇意思嘅。但係我哋要做到就係話，我哋要分工啦。我哋有唔同嘅部門啦，我哋有呢個客戶服務部啦，亦都有呢個即係驗車嘅驗車部門啦，驗車部門啦。亦都我哋有本身我哋有管理層會定期開會啦。第四嘅就係話我哋有呢個咩部門咧？就係特約部門。嚇咩嚟嘅呢個？嗱，呢個特約部門咧，其實我哋係會每一個月，我哋每個師傅咧都會有大概5至8部車咧，係我哋特登安排一啲戲子咧落去俾佢驗嘅。哦，咦，你玩到咁嘅原來。嗱，個問題就唔係玩嘅，因為我哋都要知道我哋個驗車師傅究竟會唔會做得耐，下一個人瘸咗或者軟皮蛇做得唔好咧，咁佢哋都知嘅。其實佢哋知道咧係會定期係有車係會做呢個即係有特約演員咧嚟去即係 check 佢嘅。咁所以咧，你會唔會咧即係我哋嗰啲九巴咁樣咧，即係特登好似又係有個戲子上車，然之後攞本簿仔 mark 低你啲嘢咁樣。即係個戲子咧會去驗車嘅時候 mark 低，譬如態度啊，又或者嗰個驗車嘅技術啊咁樣。會㗎。嗱，個戲子去睇咧，成個過程咧，個驗車師傅都唔知邊個係真邊個係假。你知驗車師傅就係驗車啫。係啊係啊。佢都唔知一個月入邊佢有70-80部車，邊部係戲子，邊部係客戶。咁所以咧，佢哋一路都 keep 得好好嘅，無論驗車嘅態度，一定好啦。驗車技術，因為我哋做完之後個戲子咧係會即時咧有翻一張問卷，即係有翻個即係 report 咧係會 send 翻上嚟我哋公司。我哋入邊其實頭先你提到啊，譬如佢嘅態度啊，驗得細唔細節啊，個報告有冇即係冇睇嗰啲又寫咗落去啊，有晒嘅。咁所以呢個嘢我哋而家嘅驗車嘅即係師傅咧一路都有做。更加重要嘅就係入職之前，我哋要做一個咧品格嘅檢查，就好似即係考差人咁樣咧查3代。因為點解咧？因為其實驗車好簡單嘅啫，即係如果識嘅人。咁但係好啦，咁簡單嘅工作點解做品格檢查咧？因為如果個操守唔好嘅咧，影響咗咧公司個形象啊！嗱，我自己個操守一定好嘅，即係喺香港驗車呢個操守一定係做得好，因為我哋公正、專業同埋方便。咁但係我哋去揾每一個即係驗車師傅做呢一個驗車嘅工作，我哋都要睇翻佢究竟佢家庭嘅背景啦，有冇小朋友啊？有冇即係住邊度啊？住喺公屋啊，住喺居屋啊，或者住啲咩樓啊？佢有冇個生活上面嘅負擔啊？點解呢？因為車翻如果太大負擔，可能已經知道佢即係入不敷支嘅。透過驗車呢個工作，其實可以接觸好多車行嘅，可以收錢嘅。咁所以我哋會做一個品格檢查，同埋可以接觸啲咩人？佢同呢個汽車嘅行業究竟個親密度有幾高呢？越親密嗰啲呢，我哋越唔要啊！即係你最好係咩咧？就係你識驗車，但係就六親不認嗰啲啦。係啦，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咧，就會有個問題存在。咁當然我哋唔可以控制佢之前嘅嘢啦。但係我哋都會喺即係入嚟做嘅時候咧，我哋會講得好清楚。試過有一單 case 咧，就係我哋啲戲子試呢一個驗車師傅，試到佢咩？第一，佢寫低個電話俾個客，跟住就通知佢，叫佢咧呢部車有咩問題可以過嚟整。即係原來佢本身係有個車房係啦，咁咧就我哋 check 到嘅，喺好短時間 check 到，入嚟都唔夠2個禮拜 check 到，因為個頭嗰2個禮拜咧，嗰啲車全部都係假噶嘛，即係唔係真係噶嘛，跟住又即時就即係唔係好適合你啦，我哋公司即係對唔住，拜拜。有啲咧就收客嘅 tips 啦，收人哋100蚊啊50蚊，咁我哋知道咗之後咧，因為我哋其實驗完車之後，每一次都會打翻電話俾個客，如果唔係棄置嗰啲。
問翻呢個就係客戶服務部做啦。係啦，問翻佢究竟喂我哋驗車嘅過程入邊，你滿唔滿意啊？有啲咩問題啊？咁樣咁問完佢之後話咁你俾咗幾多錢咁樣嚇？有冇俾 tips 啊？跟住有啲話冇，有啲話有啦。佢話有，哦對唔住，你唔應該俾 tips 我師傅喎。你今日俾150蚊佢，他朝有一日車行先生佢俾2000蚊佢寫話部車冇事未大鑊，咁即時mark低咗佢嘅資料，我哋揾人送翻錢俾佢之餘，嗰個師傅亦都係冇得做。因為講到明嘅，唔係話我哋咧，即係入職嘅時候已經話唔准收貼士啦，唔可以收貼士，梗係唔可以收啦。係，因為我哋其實係高薪養廉噶嘛，我哋人工唔係低嘅，但係個問題仲可以收貼士嘅時候咧，係令到佢個貪念嘅心起咗。哦，咁所以其實最重要都係講翻係咁多就咁多。我哋似外國㗎，外國啲人都唔中意俾貼士㗎。你收我咁多錢，俾咩貼士？係嗰啲你最多俾多加一服務費啫，俾多加服務費都要補翻俾公司㗎嘛，係咪先？咁你唔可以即係唔可以私下收人貼士，呢樣嘢都係大忌嚟嘅。OK，你咁樣聽落去嘅話，其實嗰個制度好好喎，即係你哋係完全係譬如有跟進啦。有個自我審查啦，亦都有個管理嘅模式喺度，即係呢一個係我相信普通公司係都好難做到，即係自我審查呢樣嘢其實係好難嘅事嚟㗎，係。其實自我審查呢，就你話難又得，唔難又得，睇下公司嘅管理層個方向係啲乜嘢。如果純粹諗住嚟驗部車收咗950蚊。怕囉柚就走嗰啲呢，佢當然唔想自我審查啦。因為點審查啫？因為根本就冇嘢審查，佢對自己要求低嘛。自我審查嘅條件基本上呢，最重要嘅得一點嘅啫，係要對自己要求高之餘呢，係要對自己負責任。對自己負責任咩意思呢？就係話我每去驗一部車，叫啲同事，你係應該當自己買呢一部車嘅心態去做呢一個即係驗車嘅程序、驗車工作。咁你哋咁驗得咁周全，究竟驗啲乜嘢？嗱，不如咁樣啦，我哋唞唞先，轉頭翻嚟咧就喺最後一節咧，就真真正正了解一下，究竟香港驗車有部車駛到嚟啦，究竟你哋點樣驗啊？轉頭翻嚟見。OK。